Hello， 大家好，進一裝修，我係周生。今日同大家嚟到呢一個青衣長青村嘅單位，咁樣就3至4人間3間房嘅設計。OK， 咁我企緊呢一個位置就係一個梳化嘅位置，咁呢邊就係大門啦。OK， 大門，咁樣就梳化2.3米座位。梳化左手邊咧，咁啊首先會係一個3尺闊嘅到頂儲物櫃，或者可以做埋鞋櫃咁樣啦。OK。梳化嘅右手邊，咁樣就會係一個6尺闊嘅到頂 C 字櫃 ，OK， 一個 C 字櫃。咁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梳化對住呢度，對住呢個位，就會係首先有一個2尺半嘅到頂儲物櫃，然之後右手邊就係一個4尺闊嘅坐地電視機櫃 ，OK， 咁就呢一個就係個廳嘅擺設啦。咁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3間房咧就將會係喺晒而家呢一個嘅區域裏邊去1、2、3做3間房。OK， 首先講第一間房最左手邊。OK， 好啦，最左手邊第一間房係小朋友房，門推向左邊，入到嚟會見到有一張書台，然之後上面就會係個吊書櫃，書台嘅旁邊就會係一張3尺嘅地台床。OK， 床咁樣放3尺地台床。床頭位置啦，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其實將來咧喺呢個床尾嘅位置咧，係會有一個吊衣櫃咁樣嘅 ，OK， 俾翻呢一間房去用。好啦，然之後木廊間房，咁喺啲木廊上面都會做翻啲氣窗啦。好，第二間房咧就係中間呢一間，亦都係小朋友房，門就喺呢一度打開推向右手邊，然之後入到嚟亦都係會見到書台，咁然之後亦都係會有個吊書櫃，咁而喺呢一個書台嘅旁邊，亦都係嘅，會有一張3尺嘅地台床，床頭位置床咁樣放啦。然之後喺個床尾，亦都係會做翻一個吊衣櫃咁樣將來。OK， 第三間房就會喺而家呢一個位置啦。呢個係主人房 ，OK， 亦都係木廊間房啦。好啦，咁啊見到首先呢度就會係嗰張4尺半嘅油壓床，電動油壓床，床就係咁樣放啦，6尺3、4尺半。OK， 咁樣放，咁好啦。然之後咧喺呢一個床頭嘅位置，到其時就會有一組大概6尺闊左右嘅到頂衣櫃，咁樣就俾翻呢一個主人房去用噶啦。OK， 咁啊呢一間房就做趟門啦，係啦，做趟門。咁好啦，咁啱啱呢一個位置就係一個走廊嘅位置啦，係啦，走廊位置。咁到其時都會做翻一個 PD 門咁樣做翻出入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見到呢一個位置對住間房嘅就會係一個廚房嚟嘅。咁廚房裏邊呢度將來會有個窗口位做翻鋁窗啦。我哋呢度就會係放星盤，然之後曲尺嘅地櫃。咁嚟到而家呢一個位就會係將來嘅煮食爐嘅位置啦，係啦，煮食爐位置。咁然之後上面就會係一個曲尺嘅吊櫃啦，係啦，廚房吊櫃啦，係啦，廚房就係咁樣啦。咁好啦，然之後出到嚟呢一個就係騎樓，咁呢一個騎樓啦露台啦，咁樣將來咧就會係呢一個位置放一個750闊嘅雪櫃都會夠放噶啦。然之後喺旁邊亦都預留咗一個洗衣機嘅位置，頂揭式洗衣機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好啦，洗手間咧就會係喺而家呢一個位置嘅洗手間位置。咁洗手間裏邊冇什麼改動，就只係換咗一個 PD 門啦。咁然之後見到呢度有個牆身咧，通常呢個位咧都會做翻一個上下鏡櫃，做翻個上下鏡櫃，係啦。OK， 咁啊呢一個單位啦，地台就鋪好咗啦，係啦，600×600嘅方磚咁樣啦。咁油漆亦都會開始準備鏟底批灰啦，係啦。咁樣就今日同大家介紹係咁多嘢，大家嘅收聽收睇，嚟緊亦都會繼續有唔同嘅裝修單位同大家分享少少嘅裝修設計。多謝，拜拜。